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係107條嚇，問嘅就係咧邊個被邀請加入耶穌所宣告並且實現嘅天國咧嚇？嗱，咁首先咧我哋要講幾句啦嚇，講關於天國係乜嘢咧嚇？就首先咧天國就唔係一個咩嘅有疆界啊，有軍隊啊，有總統啊或者國王啊嗰啲咁嘅一個世上嘅王國，就唔係呢樣嘢。天國咧就係講嗰種統治啊，天主用咩統治呢個寰宇啊？用愛啊嘛嚇，所以天國咧就係天主愛情嘅治理。點樣可以進入呢種同天主愛嘅關係啊？就係要接納咯，承認啦，要悔改啦。嗱，呢度悔改咧其實就即係唔係單單咧話我做錯乜嘢我唔再做啦，係咪啊？唔係淨係呢個意思啊，呢個係一個其中嘅一啲嘅表現出嚟。其實悔改咧就係接納天主嘅愛，承認佢係愛我嘅天父，我係佢嘅仔女，唔係靠我自己嘅。呢個得救唔係我咧做啲乜嘢去賺翻嚟嘅。嗱，悔改係呢個意思。咁啊，所有人啊，其實咧即係耶穌啊，邀請所有人加入呢個天主嘅愛嘅關係裏面個，同天主建立一個愛嘅連結嘅。佢喺福音裏面話乜嘢啊？稅吏啦、淫婦啦、罪人啦，都被邀請㗎，係咪？咁你話法利賽人嘅經師啊，邀唔邀請啊？耶穌都邀請㗎，耶穌都去同佢哋一齊食飯㗎喎，係嘛？甚至耶穌鬧佢哋，其實都想鬧醒佢哋㗎嘛。不過佢哋唔肯聽啊，所以耶穌咧就話嗰啲唔承認聖神嘅人，唔接納天主愛啊，聖神就係天主愛啊嘛，就冇得救啦。因為佢拒絕天主愛，咁點可以進入天國咧？係咪？咁最合適入天國嘅人係乜嘢？耶穌話係小孩子啊嘛。呢個小孩子咧就係謙卑嘅心。好似嗰啲細路仔㗎，係咪？佢全心全意咧，乜嘢都靠晒爹哋媽咪嘅。咁咧，我哋點樣可以進入天國？就要時時咧體會到我係天父嘅仔女咯。佢就係我哋嘅父母，呢一份就係最能夠合適進入天主嘅愛，進入天國，同佢建立一個愛嘅關係。嗱，咁各位弟兄姊妹，再一次嘅，等我哋咧唔好淨係知道啊，唔好淨係個頭殼咧明喎等我哋真係咧謙卑落嚟喺天主面前不如我哋一齊祈禱啊慈愛天主感謝你咧派遣耶穌嚟到我哋中間做我哋嘅長兄做我哋嘅大佬向我哋啟示咗咧點樣先可以咧得到你嘅愛原來咧唔係要做啲乜嘢原來咧係要向你咧打開我哋嘅心，謙卑咁樣咧接納，因為你一早就愛咗我哋嘅，唔係要我哋做乜嘢嘅反而咧係叫我哋咧將自己交喺你手裏邊，信靠你，無論乜嘢嘅情況底下，我哋都信靠你到底。所以慈愛天主求你因着耶穌基督之名咧，你要俯聽我哋嘅祈禱。阿們。